好，我係今期主持人 Jason 啊，今日帶大家睇梵高的海嘅話，小徑灣呢邊嘅一套2房嘅單位，91平嘅啊，呢套單位都係望沙灘嘅海景嘅單位啊，可以睇到樓下嘅園林嘅景觀啦，都幾舒服嘅啊，呢個單位嘅話。我哋喺睇呢個屋嘅入邊嘅露台都係幾大嘅啊，露台都係一個半圓式嘅一個露台啊。呢間係主臥室啊，主臥室嗰度帶埋個露台啊，同我哋個廳嘅露台係同一個朝向嘅，都望得到嗰個小徑灣嗰邊嘅愛妹酒店嗰個沙灘嘅海景啊。呢間房嘅話睇呢個牆身都業主全部整咗嗰個藝術漆㗎啦啊。其實呢個都係用嗰個濕布就可以抹㗎啦，呢啲漆啊好實用嘅啊。呢邊入嚟仲有一個細房間啊，細房間就喺呢個位啦。房間唔係好大咯，都係放咗一張床嘅位，就放個床頭櫃嘅位。中間呢個係一個洗手間，更新翻嚟嘅洗手間哦。我哋再睇下呢間房嘅話，呢個廳都係好闊㗎，呢個廳啊。就入嚟呢個睇呢個廳，呢個廳嘅話，依家下晝都係西南，所以嗰日下晝曬得到太陽，好光猛嘅一個單位啊。呢個單位嘅話，等於買過嚟都唔使點裝修，基本上就可以入住㗎啦。度假住嘅話都係冇問題嘅哦。呢間廳嘅話，你係擺咗個貴妃梳化啊，業主呢邊啊，窗台啊，呢個窗台都係擺到個4人位嘅，都有㗎啦啊。仲有睇下呢個廚房嘅話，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啊。呢間廚房嘅話，雖然唔係好闊㗎，不過佢都係整咗呢個煮飯嘅地方都係夠用嘅啊，抽油煙機、冰箱啊呢啲位都係有嘅啦啊。我哋呢間樓嘅話，依家都係屬於係平價啦，業主啊。當時買嘅話係差唔多要100萬左右先買得到㗎啦，依家總價都係91方啊，總價嘅話就差唔多3000幾蚊一方啊，等於係33萬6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啊，又望得到海景啊。如果大家有需要睇下呢個單位，可以 call 我。